首先咧，我就想咧同大家咧解釋下咧，我話我呢個食物速寫咧，即係我自己個風格先。嗱，我咧，你見到我咧，大部分咧話咧嗰個睇個食物嗰個角度咧，都差唔多咧，由上邊咧差唔多望晒落個頂個碗嗰個頂頭，同埋淨係見到少少邊嘅。咁呢個 style 咧係我自己中意嘅，咁可能有啲人就唔係嘅，佢可能佢或者咧佢唔會望到咁高嘅，佢睇到側邊個碗多啲，咁啊另外呢個 style 啦。咁我呢個自己想用呢個 style 咧，就係我想咧如果你由上邊個鏡頭望落去咧，咁你可以畫多啲食物啊嘛。嗱，譬如好似咧，你首先咧你畫呢個咧。咁你當然你要自己揾啲 reference photo 啦，咁但係通常揾 reference photo 咧，佢未必咁啱。一個構圖裏邊有晒你想要畫嘅嘢㗎嘛，好似我呢個茶餐廳，我都要分開幾幅嚟揾嘅。咁變咗嗱，你個奶茶就咁嘅角度就唔同嘅。咁但係咧，我就要揾晒資料之後咧，咁我自己再喺度咧畫過晒嗰個角度嘅。咁嚟嗱，譬如呢個咁咧，我就揾到一張咁嘅相。咁嗱，我亦都差唔多抄足佢呢個角度。咁呢個有另外一個角度唔同啦。基本上咧就係咧想譬如呢個碗咁樣啦。咁咧我哋就唔會話完全係圓揼哚咁樣望中間嘅，我要咧望到少少，即係望到少少呢個邊。嗱，譬如呢個杯咁樣，咁我想少少望到呢個邊，咁我可以咧畫到嗰個器皿嗰個花啊，或者個顏色咧，咁你個構圖咧就有趣啲，多啲顏色啲啦，係咪啊？嗱，好啦，咁啊，譬如好似睇下先。呢個咁樣啊，嗱，譬如好似呢個我 for example，我呢個魚蛋粉，咁我又揾咗咁嘅相啦。嗱，呢個咧就係呢個角度啦。咁你見到咧，其實咧呢啲全部咧都係咧好圓嘅。咁如果咧你想掹翻個角度低啲嘅，嗱，我俾一個比較你睇下。譬如好似呢個咁樣，呢個咁樣。嗱，如果你好似呢個咁呢張圖咁，呢張畫翻呢杯奶茶，咁你買你行喺呢度，咁變咗你咧。呢啲咧全部咧啲 oval 咧就扁晒啦，嗱呢啲咁嘅 oval 咧，咁咧就扁晒，你要撳翻扁佢先得啦。咁如果你想個角度似我呢個 style 咧，咁變咗你所有呢啲頂頭望落去呢啲圓形啊 oval 形啊，你就要咧圓啲啦，好似呢個咁啦。嗱呢個咧都要咁樣咁，你比較下啦。如果呢個就咁扁，呢個咁圓，所以咧你全部咧要將佢全部嗰個圓形咧。令到佢畫得圓啲咧，咁就似我呢個 style 㗎啦嚇。咁嗱，我做一個示範俾你睇啦。嗱，譬如好似呢個咁啦，嗰個 pancake 嗰個 pancake 喺邊度先？pancake 喺呢度嗱 pancake 嗱 OK。咁啊嗱，原本咧，我咧就揾咗呢張相啦。咁呢張相咧就 exactly 就係我而家畫呢個角度啦。咁變咗我自己加啲配襯落去咧，我就加啲咖啡啊、剩啊咁樣。變咗咧，如果你咁睇側邊望落去，變咗你啲嘢咧，你有少少可能要遮住啦。咁呢個都冇所謂嘅，即係你隨你個人中意嘅啫。不過我就偏向於咧，中意咧全部咧一粒見到嘅。咁啊，例如好似如果我揾咗一張咁嘅相，我要畫翻好似呢個喺向上望啲嘅，咁我點畫咧？嗱，我而家畫一次俾你哋睇啦。嗱，咁咧就係嗱，首先咧。你畫咗最頂嗰個 pancake 先嗱，pancake 圓啲咯喎，咁樣咯喎，咁呢度有士多啤梨啦，咁你士多啤梨畫翻呢個形喺度啦，咁呢度有多一粒啦咁樣，咁咧嗱呢個第一層啦，嗱呢個第二層，咁嗱變咗你呢個咧係圓啲㗎，咁呢個扁㗎嘛，咁你要畫翻圓啲，即係全部你等於向上望，咁你自己計翻個位，嗱呢個碟咧個 oval 就好扁啦，咁變咗如果你畫呢個咧。咁你要圓少少，望到側邊少少，就咁樣畫法咯。嗱，咁你畫翻嗰粒士多啤梨落去，畫咗士多啤梨落去。咁啦，好啦，到咧呢啲啦，呢啲奶茶啦，嗱呢杯咧咁扁咧，變咗你如果你呢個角度望落去咧，你就圓咕碌啲咯。咁呢杯奶茶呢度啦嚇，咁你呢個碟咧就遮咗啲都得嘅，咁你都係圓嘅。咁樣呢個，咁你可以分散少少啦。嗱呢個咧，呢個咁嘅位咧。就要圓啲，唔好咁扁啦。咁呢個碟係啦，個碟就望多啲 nuts 啦。咁你呢度，咁呢啲 nuts 喺呢度啦。咁我而家求其畫啦。呢個咧照計咧應該咧個 composition 咧呢個就做得唔好嘅。呢個應該咧將佢個圓圈畫到嚟呢度，咁睇多少少個碟咧，咁呢個咧就會更加好。咁呢啲咧
咁你自己攞到相嘅時候咧，呢啲配襯呢啲你要自己諗嘅，你唔係話求其張相俾咩你就畫咩嘅，你要自己諗個配襯啊，嗰啲空位啊，會唔會太距離太遠啊？咁呢啲你要自己 adjust 咯。